呢隻係 DJI 最新嘅 Mic Mini 2S， 而呢一個就係最新冇咗個膽嘅六尺龍友啦。今日呢條片呢，就藉住要同大家介紹下呢隻最新嘅無線咪，順便同大家講下我呢個切咗個膽嘅故事啦。嗱，先講下隻咪先，個 design language 其實係冇變過嘅，個 case 同其他 DJI 咪都係一樣樣咁滯嘅，甚至打開埋個盒望到入邊擺埋一齊，都未必真係分到邊一隻係最新款嘅。咁今次嘅 Mic Mini 2S 有兩樣重點升級嘅，第一就係佢有32bit float 嘅內錄。每一粒咪入邊咧都有14.5G 嘅內存嘅，咁喺預設24bit 嘅 setting 底下可以錄到28個鐘，喺32bit float 嘅情況底下係可以錄到22個鐘嘅。咁有32bit float 就意味住我平時拍嘢嘅時候就可以買個安心，就有多一條 backup track 喺而家呢隻咪入邊嘅，咁就唔擔心話會因為啲斷線嘅問題啊，或者突然間會爆聲而搞禍咗我條片嘅。第二樣升級咧就係今次隻 Mic Mini 2S 咧係可以支援1拖4嘅，即係一隻 receiver 可以連到4隻咪嘅，佢仲可以跨代咁用嘅。所有 Mini 系列嘅咪咧都可以連到落去 Mini 2S 嘅嗰個接收器度嘅。咁有啲場景，如果你想一次過將4個人嘅聲入晒落去一部機度，依家就簡單輕鬆好多啦。今次嘅 Mic Mini 2S 咧有兩個版本嘅，一個就係傳統嘅1拖2，咁就會有一個 receiver 會有3.5mm 嘅 output 嘅。另外呢個咁 Q 嘅盒咧就係一個一發一收嘅套裝嚟嘅，咁佢就會跟一粒咪同埋一隻 USB-C 嘅 receiver 嘅，然後呢隻 USB-C 嘅 receiver 仲可以 fit 到落去大嘅呢一個盒度嘅。兩隻咪、兩款接收器、3.5線、磁石同埋防風毛毛都可以一盒過。而家我出去拍嘢帶呢一個盒，基本上就夠 cover 晒我平時日常收音嘅需要噶啦。諗搞乜撚要切咗個膽呢？咁個故事就要翻去1年前啦。咁舊年嘅應該8、9月左右啦，咁啊開始間中就會有啲胃痛咁嘅感覺嘅。咁通常食得好飽或者半夜3更就會突然間即係呢一忽嘢就會痛嘅。咁一路都冇理過呢件事，因為佢又唔係痛得好緊要，嗰啲時候你可能攤唞下或者食粒止痛藥又冇事嘅。咁我一路都冇理佢啦。咁直到去到今年年頭，即係2026年嘅1月中咧，就出事啦。諗有一晚咧，就突然間痛到阿媽都唔認得嘅，痛到飛起嘅，直頭係有少少好似異形普羅米修斯咁樣，有嘢喺呢度就快要爆出嚟嘅嗰種感覺嘅。咁啊知道有啲唔對路啦，咁就入咗醫院啦。咁同埋嗰日咧，有樣好奇怪嘅嘢就係我一照鏡嘅時候，個人係黃得好緊要嘅，即係成個人黃咁嘅，因為好似閃神咁樣嘅。咁入咗醫院之後咧，其實因為嗰日係一個星期日晚嚟嘅，諗由於星期日咧私家醫院係冇專科醫生當值嘅，咁所以就要等到星期一朝頭早啦。咁夜晚淨係俾咗啲止痛藥我同埋抽咗樽血。咁我就瞓咗啦。咁星期一朝頭早咧，我就俾阿醫生熬醒咗，好早嘅。因為咧，原來個抽血報告咧好肉酸嘅。咁有好多嘢都超標咗幾十倍，或者甚至一樣嘢超標到好似有幾百倍咁樣嘅。咁阿醫生就即刻安排咗我去照磁力共振啦。咁一照磁力共振咧就破咗案啦。原來一路以嚟咧都唔係胃痛，一路以嚟咧我係個膽有膽石，係個膽痛。諗就係我個膽有膽石，然之後啲膽石逼咗出嚟，塞咗條膽管同個胰腺嗰個接駁位啦。諗因為塞咗嗰個位咧就有啲尷尬嘅，咁我啲 fluid 咧就倒流咗條胰腺度，所以就搞到個胰腺發炎，然之後就嗰嚿嘢就成嚿嘢都好痛啦咁樣。咁啊醫生就即刻安排咗我做一次膽管鏡啦，即係做呢個 ERCP 啦。咁呢個就係我人生做嘅第一次嘅 ERCP， 因為咧。我 total 呢個成個旅程咧，我係做咗3次 ERCP 嘅。咁轉頭再同大家講點解做咗3次呢個 ERCP 啦。咁大家記住而家做咗第一次啦。咁就通翻晒成條膽管，攞走晒嗰啲塞咗嘅石。咁但係咧，阿醫生就話其實我個膽入邊咧都仲係有膽石嘅。咁但係只要我即係改變下啲生活習慣，盡量唔好搞到佢嘅時候，其實都冇咩太大問題嘅。咁我就出咗院之後就好乖，開始呢個健康人生啦。咁如是者咧就去到今年嘅5月啦，就係今年5月咧，我中咗流感喎。咁由於我個膽入邊其實仲有膽石噶嘛，咁我就思疑我中流感嘅時候有一日咳得太用力咧，就又逼咗一粒膽石出嚟，又塞咗條膽管啦。
嗱，條膽管今次塞嗰個位同上次有少少唔同嘅，今次塞咧就係塞咗個膽同埋條膽管中間個接駁位，咁就冇之前嗰次咁痛嘅。咁但係嗰種痛係好似曾相識嘅。我一痛嗰下，我已經知道，唉，仆街，你又嚟啦！咁我即刻又打俾阿醫生啦，又入多次醫院。咁阿醫生今次就直接同我講話，冇加咁多嘢啦，你與其 keep 住要喺度做呢個 ERCP 咧，不如一次過切咗個膽佢算啦。咁好啦，既然要切咗個膽啦，咁但係點解都仲要做 ERCP 咧？同埋點解仲要做多2次咧？係有少少白痴嘅。咁因為咧，今次嘅個膽石塞咗嗰個位咧，就搞到我個膽腫咗、脹咗、發晒炎，咁就擲住咗條膽管。咁外科醫生嚟睇過咧，就話其實切就冇咩事嘅，只不過佢擔心切嘅時候會令到條膽管 collapse，所以就建議做多一次 ERCP， 放一個支架落去條膽管度，等佢切嘅時候可以切得輕鬆啲嘅啫。所以如是者咧，我就再做咗第2次嘅 ERCP， 跟住我就再做多個手術，就係做咗個微創嘅手術，即係喺個腎度篤咗4個窿啦。咁就真係切咗個膽啦。咁好啦喎，即係而家我做咗2次 ERCP 加切咗個膽啦，我仲做多1次嘅 ERCP 嘅。點解咧？就因為嗰個支架咧係冇得擺到一世嘅，個支架係要攞翻出嚟嘅。咁所以喺呢個半年左右嘅 time span 咧，我前後做咗4個手術，即係做咗3次 ERCP 同埋做咗1次切膽囊嘅手術嘅。咁個故事約莫就係咁樣啦。咁本身我都好擔心話會唔會切咗個膽之後有啲咩後遺症咧？咁其實原來又冇咩事喎，因為阿醫生喺 discharge 咗出院嘅時候咧，嗰份 full report 度就寫咗啲好搞笑嘅嘢嘅，就話其實原來睇翻我嘅所有嘅一啲驗血報告咧，就係我切個膽之前同切咗之後，其實某啲功能上嘅嘢其實係冇乜太大嘅分別嘅，即係就意味住我個人其實一早已經適應咗同一個壞咗嘅膽共存咗可能1年半左右嘅時間啦，只不過而家做個手術就係物理地移除咗個膽咁解嘅啫。咁所以就冇乜太大不良嘅反應嘅，即係我又冇大家平時可能會以為一切咗個膽就成日要去廁所，一食油膩嘢就會瀨屎嘅呢啲咁嘅問題咧，係冇出現嘅。依家係可以正常飲食，咁只不過而家食飯嘅時候要小心啲，唔好食咁飽，同埋盡量食清啲嘅啫。諗我古仔大概就係咁啦，唔知大家聽落呢一隻 DJI 嘅 Mic Mini 2S 究竟嗰個 performance 係點樣啦？咁其實我自己初步試過，我係幾滿意佢而家呢一個 set up 嘅。即係嚟到呢一代嘅 Mic Mini 咧，我覺得無論個 form factor 啦、功能性啦、價錢啦，我哋唔記得咗提價錢。而家呢個1拖2嘅呢個 set up 咧係賣緊1299嘅啫，即係以呢個價位嚟講，有32bit flow 嘅內錄，又有咁多 accessories 跟，其實佢成個 package 我覺得係幾抵玩嘅。即係如果你一個會拍片嘅人嚟講，我覺得有一套咁樣嘅無線咪旁身其實係好方便嘅。另外咧，隻 DJI 嘅 Mic Mini 2S 咧係可以 support 到 Osmo Audio 嘅，即係例如我而家係可以直接唔需要懟任何嘢就可以連到落去我隻 Pocket 4P 度啦。咁即係可能你有 Pocket 4啦，你有可能Osmo 嘅360啦，你有 Action 6啦，都係唔需要有任何嘅嘢連住，就可以將隻 Mic Mini 2S 直接連到落去 DJI 嘅呢啲 device 度啦。咁係幾方便嘅。一般呢啲場口咧，大家用隻 DJI 嘅 Pocket 嚟拍自己 vlogging 嘅一啲畫面，如果有個好啲嘅聲音效果，我覺得係會睇得舒服好多嘅。咁而家大家可以感受下隻 P4P 連住隻 Mic Mini 2S 究竟係點樣嘅效果啦。諗今日成條片都係用呢隻 Mic Mini 2S 嚟錄嘅。咁頭先喺 indoor 嘅時候我就冇開到個 AI 嘅降噪啦。咁而家出咗嚟咧，因為有好多唔同古靈精怪嘅環境聲咧，我就開咗一檔，即係開咗 low 嘅呢個 AI 降噪嘅。咁大家可以聽下嗰個效果究竟係點啦。即係我側邊有人放緊航拍機啦，嗰邊球場有人打緊波啦，跟住後邊有啲船經過啦。其實嗰個環境係頗為嘈雜下嘅。咁但係唔知大家聽落而家呢個聲究竟係點樣啦？同埋一樣嘢我而家好喜歡嘅咧，就係 DJI 啲咪咧係可以轉個夾嗰個橫直嘅，即係嗰個夾咗件衫度嘅時候，支咪可能就會指埋咗一邊嘅。咁其實收出嚟就冇咁好嘅。而家咧你就可以就咁透過磁石甩佢出嚟，然之後你就可以轉橫直嘅。咁有啲時候收人聲嘅話咧，個指向性好咗咧，咁你收出嚟嗰個聲就會更加清晰、更加好噶啦。咁同埋今代嘅 Mic Mini 2S 咧，可以換嗰啲唔同顏色嘅面冚咧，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就有少少似嗰啲日本 idol 會有唔同顏色嘅應援噶嘛，即係譬如你會有唔同顏色嘅擔當嘅。
咁尤其是譬如如果一棚人拍翼嘅時候，譬如我有可能4支咪要用嘅話，因為而家可以連到1拖4噶嘛，咁我就可以俾唔同顏色嘅咪唔同人。咁就算你放低嗰支咪行咗去，你翻到嚟嘅時候都唔需要話我要揾翻邊支咪係打邊個人嘅，你認顏色就可以做到呢件事啦。咁總括嚟講咧，今次 DJI 嘅呢隻 Mic Mini 2S 咧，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抵嘅一個 package 嚟㗎啦。咁以1299嘅價錢可以做到32bit flow 嘅內錄咧，係應該係市面上係冇第二個 option 嘅。同埋你有1拖4嘅呢樣嘢俾我揀咧，我可以可能做一啲大型小息嘅拍攝嘅時候，我都可以用到呢一套咪啦。咁今日試支咪就試到呢度先，講個膽嘅故事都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片再見啦，拜拜。